唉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今日夠數啦。OK， 好啊。喂，你好似搬咗嚟呢度附近喎。係啊，係啊，我都未上過你屋企喎，不如上你屋企坐低飲杯嘢啊。有得啫，行啦。喂，你屋企裝修得幾靚喎？係啊，話晒自己屋企啊嘛，俾多啲心機咯。唉，其實你想飲咩咧？喂，我突然間咧好想飲一杯咧好凍嘅 sparkling water，有冇啊？有，一定有。等我一陣。冰凍嘅 sparkling water。吓？喂啊！頭先我見你係想喺度斟出嚟嘅喎啲水。係啊，不過我呢個水龍頭唔係一般嘅水龍頭嚟㗎，佢係荷蘭品牌 Coca。呢個水龍頭唔單止外觀靚，仲有好多功能㗎。佢最大嘅賣點呢，就係有100度過濾滾水，即係話你唔使再等水滾咧，就可以直接沖茶啦、煮麵啦，甚至淥菜。平時洗碗嘅時候，有啲好油膩嘅碟啊、鑊啊，都可以用呢啲熱水咧清洗，又快又乾淨。其次係佢仲有108度殺菌處理過濾，隨時喺屋企都有高質嘅過濾飲用水，包括凍水同 sparkling water。最緊要係佢雖然取代咗飲水機同埋熱水壺，但係咧佢水箱設計非常小巧，唔會佔用廚櫃過多嘅空間，令到廚房咧更加簡潔整齊，係咪正先？咦，咁安裝會唔會好難㗎？同埋咧用電量會唔會好大啊？咁又唔會喎。嗱，其實咧安裝方面咧 Coca 咧係會有專人幫我哋安裝嘅。就算你係租樓咧，佢都會有專人咧嚟幫你拆走，然後搬去新屋咁樣咯。咁至於你話用電量咧，咁其實佢喺歐洲咧已經攞最佳能源評級有保證嘅。咦，幾好喎！我都想裝喎。咁你上佢哋個官方網站度睇下先咯，又或者打電話同佢哋預約，上 showroom 睇下其他款式先。咁但係除咗呢咁浮誇嘅玫瑰金之外咧，仲有冇其他色㗎？有你至愛嘅黑色。咦，咁 OK 喎。